嗱，大家可以睇下雙人餐啊，4選2拉麵加5選1小食，仲有2杯嘢飲，先118蚊，係嘛？咁如果有香港觀眾又中意食呢個日本拉麵嘅話咧，咁就大家心裏就心水好清啦，就知道係咩回事啦。好啦，各位觀眾，下午好啊！嗱，時間咧嚟到咗2點半啦。今日咧23度，廣州。好啦，而家喺邊咧？而家咧喺呢個天河啊！我哋今日咧唔行老城區，行下 CBD 嚇。嗱，其實都唔可以講係 CBD 啦，因為咧我所在位置咧其實係喺天河嘅體育西呢邊嚇。今日咧想帶大家睇睇天河南二路。好啦，咁咧又等大家睇一睇咧，對比翻自己心目中嚇嘅天河南二路咧，睇下有咩區別嚇。嗱，咁呢邊咧其實而家已經係屬於咧天河嚟講非常非常成熟嘅一個商圈啦。咁點解會專門咧同大家咧過嚟呢度行咧？皆因依邊咧其實都係廣州目前嚟講咧消費最集中嘅一個區域嚇。咁我講消費集中咧，除咗係話我哋嘅平時日常消費之外咧，仲有就係我哋講話而家係屬於工作日啊嘛。咁工作日嚟講咧，呢邊咧亦都係消費好集中嘅。皆因咧呢邊有非常多食嘅地方但係今期咧我哋係以睇為主啦，即係可能會簡單咁帶過話有邊啲餐廳有邊啲餐廳。不過咧就唔會做好重點嘅推薦啦，因為咧呢邊食嘅嘢實在太多啦。都係嗰句啊，廣州咧做食嘅話咧，競爭太大啦，所以咧哪怕我今日咧向你推薦咗，聽日都唔一定喺度噶啦。主要咧係想帶大家睇睇呢邊咧，而家發展成點樣嚇，係一個點樣嘅面貌。OK 啦，嗱呢度咧係天河南二路嚇。我哋今日咧會主要喺呢一度兜。咁其實最令我耳目一新嘅咧係呢個創展中心呢度咧門口有個超充站啊。咩意思咧？其實係俾嗰啲新能源汽車咧超充啊，做充電啊。咁佢嘅速度咧係非常快嘅。咁其實我自己咧都感受過下，特別係呢一個。由華為出嘅呢一個叫做超充裝，冇錯啦，就係呢種華為。咁咧佢嘅峰值功率咧最快係去到600千瓦嘅。咁所以咧其實按照正常嚟講咧，充滿一嚿電池咧，可能大概都係半個鐘頭唔使嘅時間啦。咁以前咧創展中心門口呢度嘅廣場咧，其實係冇做任何嘅東西嘅，就係一個廣場。而家咧幾好啊，整咗啲充電站喺度。跟住我哋睇下，咁佢呢個充電站咧，佢仲會有會員嘅喎。咁即係話你可以儲值之後咧打個折嚇，咁充電都唔算好貴。咁我哋亦都睇睇喺呢個時段嚟講充電咧係幾錢咧？展示俾大家睇下。而家呢個站咧係呢個叫做順充創展中心超充站啊。咁而家嘅價錢咧差唔多去到1.4毫8即係話講緊去到差唔多1.5蚊一度電。咁如果係平時咧，我哋睇睇下平時嘅電價咧，如果係非呢一個熱門時段咧，咁其實好平嘅啫，大概都係1.1蚊左右有一度啦我見到。咁最平咧肯定係朝早啦朝早8點鐘，即係凌晨到朝早8點咧，去到呢一個係6毫幾至1度電嘅。我哋睇呢個價錢得㗎啦。咁而家呢個時段咧應該係最貴嘅時段啦。咁1.4毫8。咁如果再晏啲咧，去到7點鐘咧，咁就會去返1.1蚊正常價錢啦。就係咁樣嘅。可能有啲觀眾咧對呢樣嘢
概念上面唔係話太理解得到啊，就話咩意思啊，吳生咁。其實咧我哋講話一部呢啲電動車咧，佢嘅電池大概咧係65度電到100度電不等嚇。咁以 Tesla 為例啦嚇，Tesla 一般嚟講咧，佢電池唔會好大啫，50-60度電嘅啫。咁按照咁嘅價錢咧，充滿電之後咧，佢係大概假設下按照1蚊一度咁計咧，50-60蚊嘅啫嚇。咁但係你話50-60蚊嘅話，呢嚿電池可以行幾多公里咧？咁按照翻正常嚟講咧，Tesla 為例啦都係，咁佢每100公里續航咧，大概係12度電到13度電咁上下啦。咁樣嘅一個叫做電耗嚇。咁所以咧換翻落嚟，你可以計個保守睇啦，50-60度電可以跑到大概係400公里啦嚇。咁即係話你跑400公里嘅成本大概咧係50-60蚊，咁你其實可以大概計得到佢係幾錢一公里，好平啊，比油車咧要平好多嘅。咁所以咧點解國內而家咧基本上都係新能源車？其實咧就係咁解，因為咧佢嘅綜合使用成本啊，我哋就算計哪怕係好似我自己咁啊，我台車咧電耗高啲嘅，可能去到20度電左右，100公里啦咁。其實咧，你計翻出嚟，可能都係講緊係大概2毫子左右一公里嘅啫。咁所以咧就會比你開油車咧就平好多嘅。特別係而家咧油價越嚟越貴嘅情況下咧，其實你咁樣對比咧，咁佢使用嘅成本咧就會非常之明顯啦。好啦，咁扯遠咗啊，咁都係做個簡單嘅科普嘅，咁所以話咧，其實點解我哋有時即係話精打細算咧，成日都會計邊度充電平啊？咁最平幾次咧7毫子一度電啊！我一般嚟講都係咁上下咁嘅水平，充嘅電都係7毫子左右一度啦，唔會太貴嘅啫。咁咧，其實你就仲好計啦。咁假設我嚿電池咧，我部車自己咁計啦，大概係70度電左右啦。咁你每次咧唔係用到底噶嘛？咁你保能咧保大概係50度左右啦，咁就30-40蚊啦。咁一嚿電池咧，我可以跑最起碼可以跑300公里嘅。咁你可以計得出嚟每一公里係幾多錢啦？我部車算係大食㗎啦嚇，即係如果換算翻油車嚟講咧，算係比較大食嘅車。咁但係如果你話開 Tesla 咧，咁就佢嘅電耗好低嘅啫，咁基本上咧可以叫做係忽略不計啦嚇。即係講緊話呢個叫做每公里使幾多錢呢件事咧，我覺得喺電動車呢塊，尤其係 Tesla 咧，真係算係非常之低㗎啦嚇個費用。咁所以咧尤其係而家我哋見到啦，即係油價越嚟越貴啦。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喺國內咧而家見到啲電車咧逐步咧即係話去取替翻呢個燃油車，呢個係一個大趨勢嚟㗎啦。所以翻到嚟國內咧，你會見到其實成個環境咧變化嚟講，好大嘅因素就係話以前好多開油車啊嘛，咁燃油車肯定會有污染有噪音啊。但係而家咧，我哋見到街咧好安靜嘅，點解咧？基本上咧就唔會聽到嗰啲發動機嘅空鳴聲㗎啦，好少啦已經。除非有人開嗰啲跑車出嚟炸街嘅啫，咁條街好安靜，而且咧都唔會有死氣喉味㗎啦，基本上冇尾氣嘅味道㗎啦，因為大家都開電車啊，所以咧係冇呢一個排放嘅，所以咧就環境都會變好咗，就係咁嘅原因啦。咁繼續講翻天河南呢條天河南2路啊，準確嚟講呢條路咧，其實咧而家基本上咧就上邊咧係樓啊，下邊咧做鋪咧基本上都係做食嘅為主。點解咧？因為呢邊咧算係一個
核心商圈嘅叫做交匯處啦嚇。咁我哋往呢邊睇咧，嗱呢個係萬寧匯嚇。咁啱先呢個係宏發大廈啦。再者咧就係遠處啊，紅色嗰個位置咧，其實佢係正街。咁咧佢係屬於呢一個天河城正街商圈，以及係前面咧再往前行咧，其實就係呢一個石牌啊，亦即係石牌嗰邊嘅商圈，兩個商圈之間嘅一個交匯處。咁大家過嚟呢度咧，都係過一條馬路嘅啫。石牌嗰邊最多咩咧？電腦城啊嘛。咁所以咧，嗰邊咧都有好多人啊。咁咧平時啊上班啊，咁就要出嚟揾食啊。咁順便咧即係 hea 一 hea 咁係嘛。咁行遠少少，行到嚟呢度食個飯，再翻去散個步。咁幾舒適嘅。屬於係一個叫做舒適距離啦。咁因此咧，見到呢邊咧啲飲食啲檔啊非常之多。但係咧就大家咧睇到呢度咧係比較熱鬧嘅景象咧，其實就係唔單止淨係呢一個工作日限定嘅。平時週末咧都好多人嚟呢度食飯嘅。食咩嘅都有嚇，食燒鵝嘅啦，食呢個日本拉麵嘅啦。日本拉麵咧，今日咧其實我喺開拍之前咧喺度食咗餐㗎。咁感覺都唔錯嚇，都幾好食嘅。不過咧就重口味比較啱啦嚇。如果係口味比較輕嘅話咧，就謹慎啲啦嚇。因為呢邊其實都仲有好多嘢食嘅，譬如話亦都有牛火鍋啊，亦都有呢個粥水打邊爐啊，乜都有㗎嚇。但係咧就我自己建議大家咧，過嚟呢度食飯嘅話嘅假設咧，如果翻到嚟廣州上嚟食嘢咧，謹慎啲因為咧佢啲熱門嘅鋪頭咧，其實排隊都排得幾犀利。好似我啱先所講嗰間拉麵鋪咧，我今日咧喺門口咧排咗大半個鐘頭先有得食。好誇張啊！貴就唔貴嘅。咁食一個拉麵加個炸雞咁先至50蚊嘅啫。咁如果呢個價錢咧放喺我哋喺香港嘅話咧，咁就絕對係唔止嘅。因為香港咧，我之前去食過拉麵日本拉麵一般嚟講都係大概100蚊一碗。咁所以咧呢個價錢咧，相當於喺香港食嘅一半但係味道咧絕對唔差嘅。呢度食咩？呢度放晒歌咁呢度食呢個和牛燒肉好緊要啊！價錢都唔算好貴因此咧，點解話香港賺錢大陸使咧，好啲錢好見使其實就好現實嘅體現就係你食飯平好多所以咧，我哋見到有好多嘅港澳遊客咧，就平時都中意翻嚟深圳廣州佛山順德呢啲地方飲食其實係明智之選前面呢度咧，行到出去咧，俾大家睇下啦行出去外邊咧，大馬路咧，其實係去翻呢個天河東路噶啦。天河東路咧，對面馬路咧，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嘅石牌就係咧最多呢個我哋叫咩？崗頂電腦城石牌崗頂電腦城，全部都喺晒對面馬路啦咁應該係喺講緊2000年期間啦，嗰度咧就養育咗一批富豪因為嗰陣時咧電腦嘅普及呢個崗頂電腦城咧成為咗廣州咧真係貨出貨入、貨如輪轉最犀利嘅地方。當然而家咧都有嘅，只不過係咧佢受到電商嘅衝擊咧，其實講緊話
同以前嘅生意相比咧，真係小巫見大巫啊，差好遠啊！嗱，呢度有間茅台嘅專賣店喎，以大支茅台，緊要啦！哎呀，又要等紅燈啊！咁順手睇下啲茅台先。嗱，呢個店咧應該係官方直營店嚟㗎嚇。咁佢有咩好處咧？就係咧，佢裏邊啲價錢咧，就係按照翻官方嘅價錢嚟賣嘅。但係咧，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你就咁行入去咧，其實佢係冇嘢賣俾你嘅。一般嚟講咧，都係需要咧喺網上預約咗抽咗籤之後咧，先可以入去買嘅，先可以提到貨。而家唔知啦嚇，以前我係咁樣嘅，因為曾經咧我都有抽中過一支叫做生肖茅台啊，虎年嘅時候買咗一支，咁後邊咧再想抽就抽唔到啦。今年係馬年啦，馬年嘅茅台咧，就俾大家睇下啦。嗱，咁其實佢就係呢支嚇。呢支唔係喎，呢支係龍年蛇年嘅，上年嘅馬年嘅佢可能未放出嚟啊。一樣咧係要上網買，上網抽到咧，俾咗錢咧，再嚟線下度提貨係咁樣嘅一個操作啊。我以前就話咧，茅台係保值產品啊，而家咧就唔同咗啦自己攞嚟飲冇問題嘅，因為咧價錢回落不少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攞嚟仲想賺到錢咧，咁難啲啦嚇。而家啲價錢咧好公開、好透明㗎啦，基本上咧都冇乜錢賺。但係咧，你話買翻嚟收藏或者自己飲咧都冇問題嘅。呢條街咧嚟嘅咧，基本上都係啲後生仔比較多啦。即係話講緊都係啲廿零歲30零歲咁。老廣州咧少啲嘅，因為咧食啲嘢都新潮嘅。名都唔一樣啊，叫咩？晚潮匯啊呢度啊，緊要啦。你話如果基本上想食嘢咧，喺天河咧，咁一般都係2、3個地方嘅啫，呢度係其中一個啦。再嚟就係體育西橫街，然之後咧就係珠江道喺珠江新城嗰邊嘅。咁但係我講如果接地氣啲嘅咁計咧，依度係最比較接地氣嘅，而且咧價錢亦都唔會好貴啊，選擇亦都非常之多。以前咧就話廣州咧食嘢或者係去酒吧什麼的咧興盛路比較火但係咧興盛路都已經衰落咗啦但係呢度咧一直都係咁旺嘅。帶大家嚟睇睇呢邊嘅情況係咁樣嘅。所以大家返嚟廣州旅遊咧，如果話唔想成日去食嗰啲商場或者個商場都食過啦，又想體會一下呢邊啲其他叫做後生仔食嘅嘢咧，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呢度前提係你能夠接受到排隊包括呢度其實幾個商場基本上全部都係食嘢嘅。連呢個萬寧匯裏邊其實而家咧都係全部都係開餐廳為主呢度有一間賣呢一個檸檬茶，好大間。佢哋啲檸檬茶幾好飲嘅，而且咧最近
更新咗 IP 形象啊，幾好，唔錯。又有一間食拉麵㗎啦。呢間仲有咩？免費加麵添喎！手臂大蝦，哇！咁誇張咩？嗱，大家可以睇下雙人餐啊，4選2拉麵加5選1小食，仲有2杯嘢飲先，118蚊，係嘛？咁如果有香港觀眾又中意食呢個日本拉麵嘅話咧，咁就大家心裏就心水好清啦，就知道係咩回事啦。味道嚟講，其實咧，我覺得大家都係差唔多嘅啫嚇。因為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嘅，咁所以咧，無論係廣州嘅、香港嘅，定係去到日本本地去食啊，當地去食，其實咧我自己都係覺得味道大差不差啦。呢個咧食粥底火鍋，仲有粥底海絲火鍋都好平嘅啫，大概都係10零蚊一碟啦。呢個最近好火嘅，叫《月塵記》啊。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翻嚟試下。同埋咧，因為最近國內咧，對於預製菜嘅反對聲音非常之大啊，所以咧，基本上而家啲店家咧都會標榜自己全部都係現製嘅，新鮮整嘅，冇預製菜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賣點。好啦，呢度咧有個巴士站啊。呢個巴士站好似都幾耐，不過咧係坐嗰啲流巴㗎，我冇記錯嘅話。好啦，往前面行一行啦。呢邊咧就係公交車站，同埋咧呢度有萬菱匯啊。亦都係廣州一個大嘅商場。入翻嚟萬菱匯咧，就係啲比較精緻嘅一啲 brunch 啊。咁明顯睇到咧價錢咧唔一樣啦，係咪先 ？OK 啦。所以我話咧，天河南二路呢邊食嘢咧，相對貼地啲、親民啲啊，同隔離呢個貴商場嗰啲嘢食去比啊，一睇就睇得出嚟。好啦，咁咧我哋行翻出去馬路口行翻出嚟體育東路呢邊先。
呢邊咧仲有啲快餐啊，豬腳飯唔使睇啊，非常之平，平到咩程度咧？大家睇下，咁嘅價錢一餐啊，20蚊之內啊，就問你緊唔緊要？廣州都算係一線城市啊，仲可以揾到20蚊以內嘅豬腳飯嘅，而且呢度係邊度啊？天河喎，CBD 喎，係嘛？OK 啦。咁啊，今日呢個視頻咧，簡單地帶大家咧睇睇我哋 CBD 嘅一啲景象啊。咁啊，豐儉由人啦。總結就係一句説話講晒啦，就話呢邊咧其實無論係貴嘅或者係平嘅任君選擇啊。廣州最大嘅魅力就喺呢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主要就帶大家睇睇天河南二路呢邊周邊情況。咁啊，如果大家咧對於我哋嘅視頻有任何意見咧，或者講你想我去邊度睇下咧，其實都可以隨時同我講啊。我哋喺留言區度交流。然後咧，如果你中意我視頻咧，同埋唔想錯過我每日嘅更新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咁啊，要多謝大家一貫以來嘅支持先。好啦，咁我哋今日咧暫時睇咁多，下期咧再帶大家去睇更加多有趣嘅唔一樣嘅廣州嘅面貌。好啦，今期視頻睇咁多先，下期再見，拜拜。